If the firework explode, the cake will fly everywhere. 佢上嘅堂都玩嘅多嘅，佢唔係話放學之後要去學興趣班，好辛苦。佢又唔係喎，佢係好開心、好期待。細細個就練成18般武藝，為嘅係多一個入心儀小學嘅機會。熱門嗰啲永遠都係咁難，金字塔嘅當永遠就係得個幾數。教育制度係無奈嘅，有時會覺得呢啲怪獸嘅，但係我哋又被逼要跟佢咯。冇咁多資源備戰考學校，玩大抽獎又未必夠細集生爭。會唔會係揀老公嘅時候都要問係讀邊間中學啊、小學啊？因為爸爸有分㗎嘛，佢都讀畢業生。無論呢個特權係嚟自學校，因為嚟自某部分家長嘅經濟背景，咁呢啲係應該絕對排除嘅。歡迎收睇新聞透視。想仔女將來成為人生勝利組，唔少家長話，首先要幫佢哋贏在起跑線。但起跑線喺邊啊？有人話想升好嘅中學就要由小學開始準備，想入好嘅小學，又有人話要由幼稚園開始操練。嗱，隨住起跑線越褪越前，小朋友嘅升學壓力就越嚟越大。呢一集我哋由升小講起。暑假過後，一班幼稚園家長密密出動。呢段時間，每逢週末都有唔同嘅學校，特別係直資同埋私立小學搞升小簡介會，準備招收下學年嘅新生。神校啦，咁當然佢好優秀啦，出嘅學生出嚟都非常優秀啦。因為始終都係一啲比較傳統出名嘅名校啦，咁當然亦都我嘅小朋友係我第一個小朋友啦，梗係希望多啲了解。我相信喺香港嚟講，應該係當自己知道係生男仔嘅時候，已經係好多人都會想去入呢間學校。我覺得熱門嗰啲永遠都係咁難，金字塔嘅當永遠就係得個幾數。佢哋嘅仔仔讀緊 K2，但照樣提早1年嚟取經。始終好嘅學校多人爭啊嘛。同埋可能都開放咗，即係有啲學生過嚟啦，會可能操卷啊、補習會比較多嘅，咁都會係激烈咗咯，我覺得係。香港而家有21間直資小學同埋116間私立小學，包括唔少嘅傳統名校。加上辦學團體投放嘅資源一般比較豐富，咁所以就算每年要交幾萬至到幾十萬嘅學費，依然吸引唔少家長以呢類學校為入學目標。Nanny 讀緊幼稚園 K3， 佢由 K1 開始上英文興趣班，而家每個禮拜都嚟上堂。That sounds interesting. How do you spell that? If the firework explode, the cake will fly everywhere. Yeah, if the fireworks explode, you say explode. 一口流利嘅英語之外 ，Lenny 仲上緊另外5個興趣班。媽媽陳太話個仔2歲幾嗰陣已經留意到佢有語言天分，咁所以向呢個方向栽培佢。我哋報興趣班咧，就會特別去報佢擅長嘅嘢，好似戲劇，學咗好長時間嘅戲劇啦。佢好中意去演繹同埋講嘢嘅，佢好開心。佢唔係話放學之後要去學興趣班，要學戲劇話好辛苦。佢又唔係喎，佢係好開心、好期待。上完英文堂 ，Nanny 返到屋企同哥哥一齊放電。坐緊媽咪嗰度。玩咗一陣，兩兄弟再一齊做功課。佢唔係好中意做好多啲紙筆練習嘅人嚟嘅，所以我平時佢一翻嚟咧，我都等佢自己揀係玩陣先，定係食嘢先啊咁嘅。佢哋玩嘅時候會玩得好盡興咯，但係你話而家做功課時間咁，佢都會好快即係翻到個做功課嗰個狀態。
Lenny 人仔細細已經獲獎無數，陳生陳太花咗幾年為佢鋪嘅路，可唔可以帶佢下年9月行入心儀嘅直資或者私立小學嘅大門，就睇嚟緊幾個月嘅面試。感覺就係如果直資咧，其實好多時你會即係除咗會可能佢個課程會比較靈活啲啦之外咧，就係你會遇到嘅其他嘅家長，其實好多時佢哋即係佔大比數啦，大部分咧都係即係比較緊張自己小朋友嘅。咁我覺得如果小朋友可以喺一個咁嘅環境成長咧，大家會更加舒服啦，同埋就係學習個氛圍咧會更加好咯。除咗直資同埋私立小學，截至上學年，全港仲有453間官立同津貼小學。6月，俗稱大抽獎嘅小一統一派位放榜之後，盧太帶個女跨區去深水埗一間學校叩門。暫時係第一間。係咪仲會扣其他嘅學校咧？會嘅。咁嚟緊就仲有2、3間咁樣就有安排咗 interview。喺禮堂等咗大半個鐘，終於輪到佢哋。好啊，家長喺出面啦。盧太本身都幫個女鋪好晒路，考直資同埋私立學校，不過最終都唔啱心水，於是佢想再搏大抽獎。點知都係落空，但未到最後一刻，佢話都會堅持落去。其實我哋都可能幫小朋友做咗好多準備，可能係啲 interview 班、唔同嘅興趣班，咁或者我哋都有 keep 住去 train 啲小朋友學術嘅。咁佢咁細個年紀就要開始 train 呢啲學術，合唔合理咧？唔合理㗎。教育制度係無奈嘅，有時會覺得呢啲怪獸嘅，咁但係我哋又被逼要跟佢咯。我哋要玩搶答題先，記唔記得咩叫搶答題？即係要舉手。呢間教育中心暑假之後有幾個小一模擬面試班開班。你而家年幾歲啊？5歲。我今年5歲。我今年5歲。OK， 你好。要講咩啊？坊間好多呢類模擬面試班，每個月嘅學費幾百去到過千不等。中心創辦人方慧明話，無論考直資抑或係私立學校，定係大抽獎之後想叩門，學校都會同學生面試。咁所以好多家長都會幫仔女報面試班，訓練小朋友一啲軟技巧。譬如佢哋有啲講故事嘅環節啦，咁樣啦，睇完之後即係創作一個結果出嚟。佢哋做過啲自我介紹啊。始終你嘅香港嗰個家庭嗰個size 都可能而家都係好多1個起2個字，咁變咗其實好多時佢哋家長都會擺咗好多資源咧喺佢哋嘅小朋友身上面咧，令到佢哋發揮最好，而爭取入一啲1線或者名校咯。中心創立咗15年。方慧明睇住適齡學童人數由10年前嘅9萬幾跌到今年嘅4萬幾，雖然人數少咗一半，但佢話入學競爭就冇乜少到。2、3線嘅學校咧，確實其實競爭真係冇咁大㗎啦，咁樣。不過一啲其實傳統嘅一啲名校或者線嘅學校咧，依然係個需求好大，因為佢哋嘅升學啦、即係譬如升中啦，佢哋嘅會有比較保證啦，同埋佢哋嘅一啲公開嘅比賽或者係考試嘅成績咧，就確實真係幾好嘅。傳統名校咧，其實係一個剛性嘅需求咯，就算起幾多間都係唔夠嘅咁樣咯。2000年香港推行教育改革。之後，部分傳統名校陸續轉直資或者私立。呢間有過百年歷史嘅男校係其中之一。中學03年轉直資之後，第2年再開辦附屬小學。其實直資學校嘅優勢，第一方面咧就係可以自行收生。咁課程咧，我哋係有呢個自主性嘅。再另外一方面咧，直資學校嘅資源咧係比較豐富啲同埋充足啲嘅。我哋咧就可以咧安排更多嘅活動啦，係俾學生啦。我哋有好好嘅後盾，就係我哋啲舊生，佢哋咧個網絡好好，咁同埋咧係持續咁樣咧去支持學校所有嘅發展同埋活動嘅。佢哋今年收到3500幾個入學申請。大概係23個人爭1個位。葉胡美娟話會公平俾每一個申請嘅學生至少有1次嘅面試機會。
學生亦都唔會因為屋企家境冇咁好而少咗機會。咁我哋係唔會理佢乜嘢家庭背景，或者係佢有乜嘢特別嘅能力，即係所謂話咩有特異功能啊嗰啲唔會嘅。好多時坊間講話啊，我哋係間貴族學校，我相信呢個講法係唔係好啱咯。我哋學校咧就有呢一個學費減免啦，咁所以每一年咧我哋都有啲家長係會申請嘅，小朋友參加學校嘅一啲嘅交流團啊，咁學校都會俾佢哋津貼嘅。而家政府規定直資學校至少要撥出1成嘅收益做獎助學金，以免基層學生因為俾唔起學費而入唔到呢類學校。曾經係教統會委員嘅退休校長戴希立話，直資同私立學校可以係家長一個選擇，但前提係收生嘅時候確保公平。離開公立系統，佢就轉到去直資嘅系統啦，但係佢要交學費啦。跟住個問題就喺呢度啦，因為如果你淨係收到交得起學費嘅，係唔係你去作育英才嘅唯一標準呢？你其實都會限制咗你收生嘅來源㗎喎。你從學校嘅角度，從個社會角度都未必好。咁個社會咪錢大晒，咁邊度仲有社會流動啊？通過教育，邊仲會有多元精英啊？但係唔轉直資或者私立，繼續留喺官立或者津貼系統，跟足自行收生同埋統一派位機制，又係唔係100%公平呢？我哋下一節再睇。相同宗教背景加5分，父母係舊生或者係校董加10分或者20分。但如果乜都冇，就只係得底分10分。講緊嘅係小一自行分配學位階段嘅計分標準。呢套機制由70年代開始用到而家，仲係咪適用呢？立法會議員容海恩有2個女，星期六挨晚2姊妹上完興趣班，媽媽親自出馬接佢哋落堂。你哋係咪要換衫啊，小朋友？家姐昌慧今年啱啱升讀小1，妹妹昌希就讀緊幼稚園 K3，嚟緊都準備升小學。所以他是一個第3聲，是不是？我們要寫出來我的拼音是什麼？容海恩同佢先生袁彌昌小學分別就讀傳統教會名校，有80%半嘅學生可以直升直屬中學，唔少家長都爭崩頭，亦都係容海恩同佢先生嘅目標。好多時候佢哋屋企都會開始自己寫咁樣樣，都好難避免到話唔寫字咁樣樣。我先生嗰間啦，我自己咧都係傳統嘅學校啦，咁所以響無論係響 PN 響幼稚園嗰啲教育，我哋都想係着重於多學術性嘅一啲學校咁去選擇咯。不過各種嘅準備都係為咗入讀，而唔係報讀，因為爸爸袁彌昌嘅母校係直資學校。舊生係有優勢，而媽媽容海恩嘅母校係津貼學校，咁所以昌慧喺自行分配學位嘅階段，底分10分，加埋媽媽作為舊生嘅10分，有20分喺手，好大機會夠分入。家長你係舊生比其他人係優勝咗5分或者優勝咗10分，其他學校啦幾千人可能爭1-2個學位咁樣樣，咁但係我見到即係你如果係父母唔喺嗰度讀。你如果純粹係自己報咧，個機會真係幾渺茫嘅。你咩名啊？袁昌希。咁你上邊嘅小學啊？聖斯特反。唔係3字嘅。最後2間名校都收咗昌慧，個女讀邊間佢哋有得揀。去到今年細女昌希部署升小學，都會同家姐一樣報晒2間。其實而家都好依靠你，如果係母校嘅話，佢有分家啦。如果你係家姐入咗個妹，亦都係會順帶埋入去咯。咁所以呢啲都會考慮。對於家長嚟講，如果你話有一方面係特別想佢讀翻自己學校嘅，咁我諗大家都會向翻呢個步伐去行。Yan 係呢間幼稚園嘅家教會主席，佢個仔啱啱升咗小1。呢日佢哋同幾個同學仔一齊返母校玩，個仔而家玩得開心。不過準備升小學嘅時候，佢哋全年都唔輕鬆。Yan 喺自行分配學位嘅階段，幫個仔跨區報咗間津貼名校，不過分數唔夠其他人爭。
當佢公佈咗出嚟，我就睇到佢嗰個比率係超過一半，超過一半係自行分配學位收咗，亦都會有實習生到派位。可能咁多人爭嘅時候，如果你再隨機 number 都係得返，可能真係好少59個，比率係實質可能係真係10個爭1個，因為嗰個位係好少，得59個位，咁所以競爭係大嘅。之後嘅大抽獎派到嘅學校亦都唔啱心水，好彩最後叩門嘅階段，個仔靠面試入到一間心儀嘅小學。欣覺得派位機制可以更加公平。你中意呢本啊？我中意呢本。都係無奈咯，我哋都係跟嗰個額啊去揀選嗰個統一派位嘅志願，因為如果你個位少，我再去擺一啲可能2、3、4、5、6、7嘅位置嘅時候，係一定冇機會。咁變咗我就會去到好後嘅志願，就可能未必係你中意嘅學校咯。按照教育局嘅規定，官津學校喺自行分配學位嘅階段，一定要先收父母喺嗰間小學任職，又或者係有哥哥姐姐喺同一間小學讀緊書嘅小朋友，呢班係必收生。之後就按計分制去收生，父母係嗰間學校嘅校友或者係校董，哥哥姐姐喺同一個校址嘅中學部讀書等等，可以加5至到20分。必收生同埋計分制兩類，加埋大概佔全部學額嘅一半。同啲家長傾偈咧，咁就好似講笑咁。佢話：哎呀，其實會唔會係揀老公嘅時候都要問係讀邊間中學啊、小學啊？因為爸爸有分㗎嘛，佢就可以入返我間學校。如果本身你係得着嘅話，有一個呢一個 benefit 嘅話，當然你係覺得好啦。冇得着嘅，我心情咪就係覺得我冇辦法之下，我都要去參與呢個遊戲咯。係。2000年本港推行教育改革，咁當時教育統籌委員會曾經提出檢討學位分配辦法，不過最終只係改革咗升中學同埋大學。而升小學就沿用70年代嘅派位機制。我諗咧嗰時家長咧就對於小一咧嗰個意見係有嘅，最大嘅因素我覺得當時都係校友嗰個分數嘅啫，俾人有個印象。咁校友咪千秋萬世啫，即係咁樣，即係一路校友咁落去。咁啊，因為父母就可以俾個仔女，個仔女又再可以俾佢哋嘅仔女，咁就千秋萬世即係咁樣。佢話以前學童多，學校收生有必要設計多啲類別去計分。不過近年學童嘅人數大幅減少，加埋家長揀學校嘅標準都多元化咗。咁當局有更大嘅空間檢討計分機制。呢啲分數使唔使有咁多個類別，或者有啲類別可以取消咗，或者有啲類別嘅分數嘅差別可以縮細咗呢？所以我覺得呢個係時候，如果覺得有啲原則嘅嘢咧唔改，但係個辦法需要調整嘅話咧，咁我覺得咧喐到某啲類別咧就要討論。教育局回覆話，現行小一入學機制係經過廣泛嘅公眾諮詢，已經力求平衡各持份者嘅意願。而國際研究亦都表明，本港教育制度能夠為所有學生提供優質同埋平均嘅教育機會。公立學校因為政府俾錢㗎嘛，亦都每個人都係平等機會㗎嘛。教育嘅原則就係咧，我哋唔可以喺咁細嘅年紀裏邊咧，用一個擇優取錄嘅考試嘅方法，包括面試嘅方法，亦都唔應該用特權嘅方法。無論呢個特權係嚟自學校，因為嚟自某部分嘅家長，佢嘅經濟背景。我求其開個俾你啦。Mario 啦，好冇？唔得。嗱，你咁樣咧，你咁樣我真係鬧啦。9月1號開學日，盧太唔夠7點就叫醒升小一嘅阿女，準備返學。啊，我得返10分鐘咋，少少打仗啦。係因為而家去幼稚園，佢 K3 嘅時候其實返下午班嘅。咁變咗啊！而家去翻小學一調節翻，咁變咗咁早，咁你又要上校車咁樣，就真係有啲早咯。我大人都未必咁早起身。咁你同我搭 school bus 定搭？梗係一齊去咯。
新學校、新生活，大家都要學習同埋適應。OK。誒，我見到有其他小朋友都等緊校包喎。6月小一統一派位大抽獎之後，盧太帶個女去咗幾間小學叩門面試，咁最終入咗屋企附近一間唔錯嘅小學。雖然唔係名校，但係盧太已經好滿意。環境啦、校舍啦、師資啦，咁同埋我覺得成個氛圍都好好咯。同埋我見佢啲功課形式都好多元化，即係唔會可能話閱讀報告我就真係要寫成篇文咁樣，咁佢會係好多唔同形式都幾啱我嘅小朋友。每年升小對家長同埋小朋友嚟講都係一條漫長嘅路。而家去到終點，盧太又有一番體會。Even 佢嗰間小學可能真係對比啲地區一線或者所謂嘅名校，咁係冇佢哋咁出名或者成。咁但係我又覺得，如果佢喺一個好愉快嘅環境嗰度學習，我反而會係睇重係佢喺讀書裏面佢可以揾到個樂趣咯。名校有名校個光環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我需唔需要小朋友好執着佢要讀名校嘅，咁我又唔使，因為其實我最主要我就想睇小朋友係佢讀得開心，同係要佢係開心嘅。升小對家長同埋小朋友嚟講都係重要嘅決定。我哋嘅教育制度可以點樣減輕佢哋壓力，令佢哋揾到最適合嘅學校，留待社會繼續討論。今集新聞透視講到呢度。